我係 Miss 崔徐少華老師，我喺西貢崇真天主教校中學部，咁今年就已經教緊第12年啦，係啦。我哋呢個長跑隊而家大概5年到啦。其實我最早成立呢一個隊伍咧，純粹係想佢哋享受跑步，咁利用跑步跑長啲距離，鍛鍊佢哋啲意志啊、毅力咁。最早我哋嗰一班人咧係好岩巉同埋好奇怪嘅。高位肥瘦啦，好論盡啦，跑步會自己棘親自己啦，同埋有啲同學係同人哋溝通好有困難啦。其實我哋要諗翻我哋做運動嘅意義喺邊，我係咪真係要 target 喺獎嗰度呢？我從來冇將佢哋呢個項目係諗住去攞獎先，咁我純粹想係營造有一隊人一班人，佢哋可以互相扶持去做一啲嘢。當佢跌倒或者佢不快嘅時候咧，即係身邊有個同伴一齊。所以我最初係話要快樂跑步㗎嘛。我期望佢哋係透過一啲團體活動，同埋可以我影響佢，因為我想佢成日跟住我。我覺得我有啲嘢可以影響到佢哋嘅，令到佢哋從中可以有啲進步，有啲改善。呢幾年啦，同佢哋即係呢個長跑隊，我就感受到就係其實同學係好需要認同，好需要老師嘅陪伴啦。呢幾年入面就係我就話，譬如我每一次練習都同佢哋一齊嘅，咁同行嗰種感覺，我覺得係其實真係緊要嘅。第二樣嘢就係俾到一個平台佢哋去肯定自己嘅成就。咁個成就其實唔需要好大嘅，即係唔一定要真係上台攞獎就嗰種嘅。即係譬如好似我今次練習我慢過你，下一次我都慢過你，但我快過上一次自己，我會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叻咗喎咁。第三樣嘢就係佢要俾人哋覺得佢重要咯。因為佢哋唔係一啲咩尖子，唔係一啲乜嘢好 top 嘅學生。咁但係如果當佢知道點解我咁樣 Miss 成日都一齊嘅，咁仲理住我嘅，咁佢哋覺得被重視咧，佢哋真係自不然咧會啲嘢陸續會做得好好。其實好得意嘅，即係有好多人都覺得跑步自己跑都得啦，自己練都得啦，使乜請教練啫咁。咁我嘅睇法就係係啊，即係自己跑都得嘅。但係如果當我好緊張為佢編排路線，我好緊張定佢嗰個訓練日誌，我好緊張要同佢揾好多教練俾佢，咁可能呢啲嘢對佢嗰個人嗰個能力嗰個增值咧，未必係好多。但係佢知道有人身邊係好緊張為佢安排咁多嘢，佢覺得俾人緊張嘅時候咧，佢自己又會落力少少咯。咁所以我估係陪伴啦、被重視啦，同埋有個平台去俾佢去發揮，咁係對佢哋嚟講係好緊要咯。周邊嗰啲人，佢哋支持嘅方法有唔同嘅渠道咯。譬如我哋校長又好好嘅，除咗支持之外咧，佢身體力行，校長會同我哋一齊去比賽，係啦，校監都會同我哋一齊去比賽。家長嘅支持就係好好喎，老師可以除咗星期一至五之後，星期六日假期都湊咗個細路去跑步喎。咁佢哋都會話俾我聽，阿仔阿女跑完步之後咧，佢自己屋企檢點咗喎，啲時間控制得好咗喎，知道要練跑識得自己起身，唔使我嗌喎。咁佢哋又會再喺嗰啲家長會咧，自己企起身出嚟去講嘅喎。咁呢啲家長嘅支持又係好緊要啦，因為正常嚟講就係你成日跑啊，即係用晒時間，你翻屋企温書啦。咁呢度家長就唔會咯，會支持嘅咁。咁其他老師，我哋呢度啲老師其實一半半嘅。咁支持嘅老師咧，甚至會同我哋一齊練習。知道有比賽，喂，幾時有比賽啊？等我同啲同學一齊跑啊，咁都會一齊報嘅咁。老師啦、校長啊、家長啊啲角色，我估係側邊嘅支援啦。當啲同學又係知道原來周邊個個都好 support 我去做呢樣嘢，咁呢樣嘢梗係啱啦。咁佢就會落多啲力去做咯。係喎，大圈，咁樣點拉㗎咋？頭啲，呢個一跪。咁 so far 到而家已經5年啦。咁其實見到啲隊員好大進步嘅，要減肥嘅有嚟減肥啦，同埋有同學喺運動嘅成就好突出啦。有同學就透過練習，其實佢唔叻，咁但係有啲領導才能出咗嚟啦。咁又令到佢哋喺讀書方面，可能即係佢之前其實係好唔中意嘅，連功課都唔做啊，上台攤咗喺度。咁當佢知道自己我係長跑隊啦，即係唔可以衰啦，咁佢課堂入面邊又會好啲。
功課又交得好啲，咁呢個即係都係一個成功咯。咁譬如又有我哋有啲特殊學習需要嘅隊員啦，咁佢同人哋溝通有困難嘅，俾人哋杯葛嘅，冇朋友仔嘅，咁佢入到嚟之後，喺個訓練入面同啲隊員接觸啦，出去比賽又即係同其他人接觸啦，咁又從而令到佢嘅社交圈子、社交能力有提升，咁就我覺得係我哋呢個長跑隊最大嘅好處咯，即係我哋唔係睇獎項嘅，我哋嘅成立獎項咧，其實真係 bonus 嚟嘅，因為從來冇諗過，即係從來冇諗過攞獎，我淨係想佔用佢哋嘅時間，令到佢哋啲時間過得有意義啲。咁但係個獎項就因為佢哋好勤力練習嗰陣時，練練下又好認真，咁跟住就慢慢達到水平，去攞咗獎。咁啲獎項又對佢嚟講係一個肯定，又再相輔相成，令到佢哋又再做得好啲，行得遠一啲。咁我估係前面嗰陣做得好，後面啲嘢就會嚟咯。睇下你同埋 sport for all 啊，定係 for elite 咯。咁我又覺得你湊到一大班人嗰個成就感，多啲人得益，就總好過覺得啊呢個好叻，我就係湊住呢個，咁其他你就遺留咗好多嘢咯。咁學校唔係請我教一個人㗎嘛。